好啦，大家好，今日禮拜日啊，我哋又兩個好悠閒噶嘛，始終星期天啊，香港人個星期天都好係休息嘅日子啦。咁今日我哋咧就有少為大家介紹下我哋一個都覺得幾自豪嘅一個搞作啦。咁事緣咧就上次我哋喺深水埗黃金電腦商場咧，咁就去買嘢啦。咁我哋推住架我哋嘅自家製嘅一個購物車仔啦。咁阿媽佢咧同個婆婆就傾開偈喎。咁我婆婆話：呢架車仔都好靚仔喎，或者即係唔係靚仔，即係佢覺得好啱佢心水啦。咁傾開偈咁，佢用緊嗰啲咧就有個膠箱嗰種啦。咁就話好危險啊，即係成日都有時撲啊咁樣。咁就話咁有冇可唔可以幫我整一架咁我哋話自己改嘅，即係呢架車即係我哋而家用緊嗰架車，其實咧都係有少少自己改動咗嘅。咁唔緊要啊，我好啊，我幫你整一架啦，即係用我哋而家我哋用緊呢個版本就都仲有不足之處嘅，有啲即係值得改良嘅地方啊。咁所以我哋就好啊，咁應承咗佢啦。咁同佢訂咗一架，其實喺拼多多啦，拼多多嗰啲訂一架現成而家國內生產嘅一啲購物車。咁我哋因為其實呢款車咧，我哋已經用到係第6架㗎啦。咁因為咁多年咧，我哋之前開始用到呢個發覺好多問題。咁最嚴重個咧就係一個重心問題啦。第一代我哋買嗰啲咧又冇個剎車，即係冇個 lock 可以 lock 住個車嘅。咁就同埋嗰個設計咧就係成個重心就成日向前傾嘅。咁Margaret咧就甚至乎我都係啦，都技術都好，都撲過幾次嘅，真係尷尬。特別Margaret有一次就心急啦，趕車就撲到好硬。咁所以都好詬病呢架車嘅嗰個設計嘅。咁但係原來有啲嘢其實可以改動㗎嘛。咁我哋嘗試去改動啦。咁經過唔同嘅試驗，反覆試驗咧，咁發覺原來係有啲位咧係真係佢先天不足嘅。咁最後我哋決定咗嘗試落手入腳去試啦。咁做到而家我諗第3、4代㗎啦，即係改良版。我俾大家睇下呢個版本而家係點樣。大家睇到啦，咁呢架車仔咧就其實冇乜特別嘅，係喺個拼多多或者淘寶嗰度都買到㗎啦。而家咧我哋第一架咧香港啲網購買咧就成200幾蚊一架嘅，當時都200幾蚊一架，2架500幾蚊啊嘛。係啊，兩架500幾蚊㗎。買咗2架啦，買2架，用落就問題多。咁好啦，用下，但係覺得佢都係都總算有佢嘅優點嘅。我哋最後咧就選好咗2架之後咧，第3架開始咧就諗下。即係同埋痛定思痛啦，即係Margaret係跌咗，即係仆咗喺度咁，即係相當危險嘅其實。咁呢架車仔咧又話講下個優點咧。咁而家我哋改良之後去到呢個版本咧，我夠膽講係全世界得1架嘅啫。因為經過我哋自己改良。咁現在咧，我哋可以叫呢隻車呢一款車嘅我哋嘅改良版之後咧，夠膽稱得上係購物車嘅法拉利或者勞斯萊斯啦真係呢個最新版本咧就係一個都幾靚仔，好 cyber feel。係啦。
你睇下，咁啊 Margaret 推埋嚟近啲介紹下，講下佢嘅優點啊，即係改良邊度，點解要咁樣改良？先前架車咧，嗰個轆咧係喺翻呢個位嘅，係下底嘅就係呢個轆嚟嘅，個重心咧就重心都向前嘅，係咁樣嘅，係向前行嘅，係咁樣嘅，嚟去哋。但係咧，通常而家咁樣嘅話咧，就向前推嘅話咧，就係咁啊，撲咗喺度噶啦。係，我已經撲咗好多次噶啦，咁樣已經撲咗好多次噶啦。係。咁唯有咧，要改進呢個揸嘅車嘅。我哋升高咗前邊少少，加咗一塊板，跟住你哋咁樣啦，分板，咁啊變咗向翻後邊喎。係啦，個重心向後，跟住咧咁你咪推咯，但係梗係冇咁後啦，冇咁誇張咁大啦，係少少。即係永遠個重心向後咧，就冇咁易撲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因為早期嗰啲咧係冇嗰個冇個轆掣嘅，呢個係剎停掣。係啦。係兩邊都有嘅。係。咁因為我哋好多時上巴士坐車咧，咁啊巴士上面一定要鎖住嗰個轆，碌死佢㗎，跟住我哋加啲咁啊類似呢啲帶咧，咁啊穿住巴士嗰啲扶手咧，咁啊安全好多啦。咁啊唔會走位啦。OK。另外咧，仲我哋呢個車咧，本身係冇呢兩條。係。呢兩條即係等佢唔會，因為個車架咧本身冇呢兩條斜嘅鋁角去承住個力嘅話咧，就用下咧，就慢慢又係向前走嘅成個。係啦，成個車架、成個 frame 都係會向晒前邊嘅，咁啊走晒位兼變晒形，咁亦都個重心又係向前走，咁啊更加容易撲。咁而家加咗呢個斜嘅鋁角之後咧，咁成個力咧就平衡晒啦。咁呢架車嘅嗰個，仲有係將個轆咧係向翻褪翻前少少啦。係。將個力度咧平衡翻。咁咧，你個位置咧就會去。除咗向前褪前咗之後，仲要係兩邊加闊咗，將前邊嗰兩個轆闊咗嘅。咁啊，即係落地個位又高更加穩固啦。咁啊，後邊嗰兩個大轆咧，早前我哋個版本就係嗰啲上樓梯嗰種。3個轆嗰啲。咁啊，好似好用，但係因為個品質問題好差嘅，好快就壞㗎啦。咁呢隻到現在咧，呢隻嗰個轆咧係我哋用過咁多款之下，覺得係最穩陣、最襟用、最好用嘅一個版本咯。嗱咁咧，我哋喺度咧，即係當因為始終我哋退休人士啦，咁就其實嗰次一個機遇咧，就遇到婆婆即係開口，即係話佢其實咧就同我講。佢話：咦，你架車真係咪改過㗎？我話係啊，你點知啊？我見你好穩陣咯，好似好襟喎，同埋唔會話咁喐下嗰啲喎，係，同埋呢個位置個手柄呢個位咧係好實淨嘅，係，因為佢自己本身用緊嗰架咧就係一個好矮嘅。係。好矮嘅四方箱，有個蓋嘅冚住佢咧，就譬如有啲人係諗住攰喺度坐下，其實係好危險嘅。係啊，同埋佢個轆設計咪話好似嗰個旅行喼咁嗰種掹上掹落啲咧。但係佢個轆仔咧，個轆仔好細個嘅啫。係4個轆仔。係。但係冇用㗎嘛。仲有啊，你係咁矮嘅四方箱嘅話，你要拎上去搭車嘅話，你要咁樣成個身去咁烏低咁樣去捧起佢嘅話，係相當之吃力。啱唔啱啊？係。咁如果佢一個成81歲嘅婆婆嘅話咧，你一個人佢點去可以拎得起呢個箱咧？呢架車咧？係咪先？咁啊，最好呢啲其實呢啲嚟計嘅話咧，係，因為我哋有實戰經驗啊，即係
我哋即係經過我哋嘅反覆去使用，覺得好多缺點之下咧，改到現在呢個版本咧，我自己覺得都差唔多接近完美㗎啦。咁當然仲有少少改善空間嘅，但係已經微不足道啦，改唔改都得。咁啊，我唔知下一個版本啦，可能下一個版本會更加會優化到佢未定啦。咁再加就係話我哋琴日先啱啱冚好嘅，全身做好晒嘅。咁今日咧聯絡婆婆咧就暫時未聯絡上佢。咁聯絡到佢咧，我都希望可以盡快交貨。因為我哋做咗之後啫，屋企好細，即係再擺喺度咧就都幾論盡。咁啊唔知啦，但係今日趁呢個天氣好，今日禮拜日得閒，咁我哋又不妨當同大家分享下啦。即係呢架車仔，嗱呢度我哋做咗呢個位置，係咁啊變咗呢架車係咪好似好瀟灑咧？好 cyber 咧？係嘛？係啊，同埋本身個車嘅重量都好輕嘅，唔重嘅。咁啊容量都就係裝好多嘢㗎啦，譬如去買餸去購物。嗱，俾你睇睇啦。係啦，即係都係我哋用家實際去操作。覺得邊啲地方係需要？呢兩條嘢咧，嗱呢度位置咧，有譬如有啲嘢要買咗之後嘅，可以掛喺度，勾喺呢度㗎噃。係啦，再加兩條嗰啲。呢兩條嗰啲索帶嗰啲可以固定嘅位置，固定佢，唔會容易甩唔會走位。咁呢個紫色呢個所謂內袋，亦都係有設計上有啲失誤嘅，或者係啊，呢個袋其實話俾你聽，唔係咁好用啊！呢個袋。咁啊，但係原裝啦，咁我哋都俾埋婆婆嘅，咁啊再加少少心思。呢度我哋幫佢咧就索翻啲整翻索帶，咁你就唔會成日喐來喐去咯。咁啊，或者而家我哋望到嘅下一個要再改善嘅邊個地方啊？呢度咧應該係加翻塊硬啲嘅板喺底底，喺個下低個位置咧冇咁容易掉晒落去咯。係咯。同埋呢度咧，佢本身都有條膠帶嘅。索帶。係索帶嘅，咁到時咧你可以拗呢度好，箍呢度都好，隨便你。嗱，或者我哋趁呢個機會咧，可以先自己讚自己啦，就做咗一架獨一無二嘅世上嘅一個咁呢個位個手推購物車嘅勞斯萊斯啦嚇。咁如果大家會有興趣或者想做一架嘅，你可以聯絡翻我哋嘅。咁啊，我哋睇翻我哋有冇空餘時間可以幫大家做到一架出嚟啦。咁呢個題外話啦，當然就即係大家如果係譬如今次婆婆用過佢嘅口碑好唔好咧，咁啊可以再做翻一個佢嘅訪問啦，係嘛？好啊，咁嗱，今日我哋嘅分享係咁多啦，咁就都稍我哋都造福下社會啦，為啲長者老人家，因為我哋都係長者咧，就發覺好多時候咧出街咧，呢個購物車咧其實有兩個作用嘅，一個係真係購物買嘢啦，係嘛？另外一個咧，如果係嘅咪當你拐杖啊 stick 嗰啲咯，好用拐杖係嘛？咁你拐杖得一隻手用啫，我有兩隻手嘅，可以平衡得好啲咯，安全啲咯，穩陣啲咯。係啦，咁呢個我相信都會係而家人口老化之下，即係長者嘅一個好好嘅一個使用工具啦。如果係大家需要嘅，可以聯絡翻我哋。咁我哋盡量可以幫手嘅就即管開聲得噶啦。咁我哋今日禮拜日啦，咁我哋今晚係又翻去準備個晚飯安坐家中睇下嗰個老年好聲音。我哋下一次約你啊，下一次我哋約你，我哋拍一個老年好聲音。咁講咗咁多即係我哋自己認為自以為是嘅嘢之後呢，咁我希望唔會令到大家反感啦。咁我哋都係想
即係回報翻個社會啫。咁因為我哋可以做嘅略懂一二之下可以幫到手嘅，咁我哋盡量做。依架車仔我覺得係真係我哋嘅成就感嚟㗎啦，其實係一個成就嚟嘅。咁因為事實上我哋係受害嘅，即係令到自己曾經受害，爭啲出事啊，咁好在都吉人天相啦。咁但係如果日後，因為而家咧好坦白，呢部車咧就真係越賣越平啊！我唔知係上面淘寶啊、拼多多嗰啲原因之下啦，賣到好平啊，係本身嘅成本價好低嘅。咁即係再加我哋少少改動咧，咁個成本都唔貴嘅。咁呢架車我哋預計或者我哋經驗咧，大概起碼用到3年嘅，即係正常咁用，起碼用3年。咁相當經濟啦，咁同埋安全實用。咁譬如話上小巴啊，即係上巴士嗰啲好輕巧，好常，即係咁平時行街，因為佢4個轆，又唔使個力用得咁重，咁好輕巧，咁4個轆轉向，幾實正啊！呢啲料係啦，即係又叫做有個叫做剎車，咁所以就原則上好安全下嘅。咁我諗即係稍年長嘅都值得去擁有一架啦。咁出街買嘢啊，樣嘢咧輕鬆啲，唔使咁辛苦啦。咁好啦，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咁今日都算我哋星期日咧，通常星期日嘅心態都係休息嘅心態啦。好晏先出嚟食嘢啊！啱啱食完個下午茶咁就天氣亦都配合啦，冇雨落啦。琴日就陰公啦，琴日落好大雨。咁今日我哋都係啦，因利乘便啦，咁可以大家分享下我哋可以為社會回報一啲嘅，咁將個信息分享出去。希望大家可以有需要嘅聯絡我哋得㗎啦。好，咁分享到此為止。拜拜。拜拜啦，拜拜。